香港嘅朋友，呢度簡直係退休嘅首選啦！隔離就係120萬平方嘅超級 Super Mall， 呢度就可以買票返香港啊！1個鐘直達到西九龍，而且呢度啊送晒全屋家私家電，總價30零萬啊，就可以買到大精裝修、拎包入住嘅精裝現樓啊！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上去睇啦！30零萬就可以買到咁樣獨立嘅2間房嘅單位呢，我覺得係 OK 㗎嚇，而且呢，佢有一個獨立嘅操作嘅我哋嘅廚房啦，呢邊仲有個乾濕3分離嘅衞生間。喂，睇下個廳，呢個廳係咪仲闊過住宅啊？睇下個廳可以喎。嗱，2間房喺晒度，呢度呢，佢係原先係攞嚟做陽台改造嘅，咁你將佢封實咗，做一間獨立嘅房間，我覺得 OK 㗎嚇。咁我哋出到嚟咧，呢度就係成個中山最大嘅 Super Mall 嚇。呢個 Super Mall 嘅話咧，將會喺今年嘅年底之前就會開業噶啦。咁以後你嘅生活咧咪好方便咯，落到樓下就可以享受到超級大嘅呢個商場。咁你無論去超市啊、食肆啊、去邊度啊都好方便噶啦。呢邊過去咧就係我哋嘅高速出入口啦，通勤都好方便。隔離就係我哋嘅高鐵站，返香港都係一步到位嘅。好啦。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，講我。